呢個包菜啊，唔好成日炒住嚟食啦。今日啦，我哋嚟分享一個比較簡單又快捷嘅一個涼拌包菜。點解酒樓做出嚟嘅涼拌手撕包菜食起嚟咁爽脆啦，又咁好味嘅？其實佢做起嚟真係非常之簡單嘅，我哋喺屋企就可以輕鬆咁製作啦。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啦。呢兩日唔係好舒服，今日我哋就講快啲。首先啦，我哋將呢個包菜切開咗之後，去咗中間嘅包菜心唔要，然之後我哋就將呢個包菜葉搣開。手撕包菜啦，講明就係手撕噶啦。最後我哋就將呢個包菜啦手撕成細片，用手撕出嚟呢個包菜葉啊係唔規則嘅，咁樣炒出嚟會更加之爽脆啦，又更加之容易入味啲嘅。我哋將呢個包菜搣開成就好似視頻咁樣咁大片，就基本上 OK 嘅啦。我哋將呢個包菜全部搣開咗之後，跟住啦，下一步我哋添加滿清水入嚟，將呢個包菜啊先浸起嚟備用。趁住呢個時候，我哋準備啲其他嘅材料，先準備大概3到4粒嘅蒜頭啦。我哋將呢個蒜頭去咗個根部佢，然之後啦，再將佢啊攞刀拍扁。經過拍過之後啦，呢個蒜頭嘅蒜香味啦會更加之容易釋放出嚟嘅。最後我哋就將佢啦改刀切成蒜蓉就 OK 嘅啦。將佢切好晒之後，我哋先裝起嚟備用。跟住下一步再準備少許嘅呢個乾嘅辣椒，因為呢啲辣椒啦喺晾曬同埋儲存嘅過程之中會有啲雜質啦同埋嗰啲污糟嘢嘅，所以我哋喺使用之前先將佢攞清水清洗下，攞清水將佢簡單嘅清洗1到2次，咁樣就非常之乾淨嘅啦。清洗乾淨之後，我哋將佢撈起嚟烘乾水分。下一步我哋攞剪刀啦，將佢剪成辣椒絲。呢種辣椒啦，基本上係冇點辣嘅，但係如果屋企人唔中意食辣嘅，我哋可以少放啲就得啦。我哋將呢個辣椒全部嘅處理好之後，跟住啦，先將佢放喺一邊備用。好啦，呢個時候我哋將呢個包菜進行清洗下，將佢啊清洗乾淨。好多人都話酒樓入邊呢種捲埋起嚟嘅包菜啊，一般都唔洗嘅。其實一般比較大啲嘅酒店，正規啲嘅，一般都規定要洗嘅。嗰啲細個嘅餐館啦，同埋嗰啲茶餐廳啦，咁我就唔清楚啦，因為我未試過，未做過咁細嘅場。我哋將呢個包菜清洗乾淨之後，將佢撈起嚟，然之後再重新嘅加滿清水啦，再繼續嘅將佢清洗一次，將佢盡量嘅清洗2到3次，咁樣呢個包菜啊就清洗得非常之乾淨噶啦。咁樣洗起嚟，我哋就更加之放心同埋衛生啦。將佢徹底嘅清洗乾淨之後，我哋啦將佢撈起嚟烘乾水分備用。下一步我哋開始起鑊燒水，先加入1時間嘅食鹽啦，增加底味。然之後再添加少許嘅食用油，添加少許嘅油，咁樣抽水出嚟呢個青菜啊會更加之翠綠啲嘅。我哋等到呢個湯水完全嘅燒滾咗之後，跟住啦再將呢個包菜啦放入嚟，將呢個包菜全部落咗鑊之後，我哋將佢啊不停咁攪下，等呢個包菜可以均勻咁受熱啦同埋成熟。因為包菜咧係非常之容易熟嘅，所以我哋飛水嘅時間唔使好耐嘅，基本上30秒左右就 OK 嘅啦。避免長時間嘅飛水造成呢個包菜過熟，咁樣食起嚟就唔好食嘅啦。我哋滾水落鑊之後，大火抽水大概30秒到40秒之後，將佢烘乾水分撈起嚟，然之後再將呢個包菜放入晾凍咗嘅滾水入邊，將佢過冷河，咁樣食嚟呢個包菜會更加之脆爽啲嘅。將包菜過冷之後，跟住下一步將佢撈起嚟，然之後我哋就將呢個包菜啊輕輕咁將佢揸乾水分，將佢揸乾水分，咁樣呢個包菜等下調味就比較容易入味啲。包菜處理好之後，跟住啦我哋添加適量嘅蒜蓉，然後再添加適量嘅乾辣椒，最後再攞滾油淋一淋，將呢個蒜蓉啦同埋呢個辣椒激發出佢嘅香味。下一步我哋開始調味，先加入適量嘅食鹽啦，同埋少許嘅雞粉，然後我哋再添加1時間嘅生抽入嚟，最後再添加1時間多少少嘅香醋就得噶啦。調咗味之後啦，我哋先將佢撈勻，
將入邊嘅所有調料啦，同埋呢個包菜充分咁撈勻，將佢充分咁撈勻咗之後就得噶啦。就係咁啦，呢一個非常之清爽啦又好味嘅涼拌壽司包菜，我哋就做好晒啦。最後我哋將佢裝盤就可以開飯噶啦。咁樣做出嚟呢個涼拌嘅壽司包菜啦，洗嚟酸爽又開胃，而且口感非常之爽脆啦，又入味，食落去嘅感覺非常之清涼又去膩嘅。最關鍵嘅係做起嚟真係非常之簡單嘅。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個涼拌壽司包菜嘅，咁就不妨收藏起嚟，下次喺屋企都試一試。好啦，今期視頻就到呢度，中意嘅不妨點讚、關注同埋收藏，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咪咪，喵喵喵，喂，看這裡喂。